100%清涼，思樂冰團。Hello， 大家好啊！如果你嚟自香港嘅話，應該喺便利店度飲過呢一種嘅飲品思樂冰，飲落去真係涼透透，非常之舒暢。而我哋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呢個節目，我哋就叫思樂冰團。思樂詩歌樂韻，我哋係一個帶俾大家詩歌樂韻嘅冰團，100%清涼思樂冰團。我哋有好聽嘅詩歌，我哋有好珍貴嘅生命分享。我哋希望利用大氣電波做一個橋梁，讓大家有一個清涼舒暢嘅半小時。我哋嘅思樂冰團團友人強馬壯，上珠團友我哋有點滴人生何志定牧師，我哋有上帝請給我一首歌的時間李健達，我哋有聽聞有你張志文，我哋有歷久常新阿 Jean， 我哋有代禱時刻蘇傳道，我哋都有特約團友頌恩旋律，由作曲嘅或者係歌者分享頌恩旋律詩歌裏邊嘅生命故事，我哋都有觸動心弦嘉賓團友，由基督教知名人士推介影響佢哋信仰嘅詩歌。事不宜遲，我哋就開始今日嘅節目。首先係上珠團友李健達，思樂冰團上珠團友李健達，上帝請給我一首歌的時間。好啦，我又帶大家回到呢個1998年度啦。我記翻嗰時咧，因為我喺錄音室啦，咁喺一間好大型嘅香港錄音室錄呢隻歌。咁嗰間咧就係有羅大佑先生嘅錄音室，book 咗個香港都實力好強嘅吉他師。一個好巧妙安排就係個吉他嗰個吉他手咧就話打電話佢話呢件得啦，喂，我今日病咗，我可唔可以改期啊？但係你知啦。改期冇問題啊，但係我係俾咗錢 book 錄音室啦。而當年嗰間錄音室嘅大房，即係唐佬，如果大家都有做音樂喺當年咧，都成1500蚊一個鐘啊。咁book 咗大佬都係錢嚟嘅。咁改期我都要俾嘅。咁點咧？嗰時就但吉他手又病咗，冇辦法咧，就自己頂硬上啦，自己彈翻個吉他。哇！我同你講，10年冇彈吉他，隻手硬到咧，好似僵屍咁。我係需要彈咗，我冇嚇你嘅，係彈咗成70幾次先至放鬆。同埋錄音同彈現場唔同，錄音你少少瑕疵都聽到，現場好嘈咁，你都唔會聽到你啲瑕疵咧。所以嗰就係俾我自己一個好好嘅體會同埋好好嘅經驗。亦都話俾我哋聽咧，就係有好多嘢上帝俾咗你咧，唔好丟低，繼續 keep 住用。我同你分享呢首歌一樣，上帝俾咗音樂嘅少少嘅才華我都要盡我能力同你哋分享呢首歌。咁呢首歌咧，經過咁多年咧，就已經睇到咧，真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啦。睇到上帝喺奧妙度係連揾樓，連係即係去邊度，都係有所安排，即係你遇到困難，佢都一定係伸手幫你。呢個見證，我相信咧，我必須要同大家講，我希望你哋都會接收到呢個見證。唔止係一首歌，係一個人生嘅一個履歷，送俾你哋。李健達嘅作品啊，見證。還記得復活節，期待是放假。到聖誕，就聚在每晚，管他的故事，只喜歡放肆，身心世道，都失了
使我罪過，還被世俗拒他千里外，仍惦記你我永不變改，憑着信望愛，他必回來，我讓信服痛苦不再，願你今天接收這信念，定有日與共可見證，期望你回憶，基督為何流盡血淚捨身使我罪過，還被世俗拒他千里外，仍惦記你我永不變改，憑着信望愛，他必回來，我讓信服痛苦不再，願你今天接收這信念，定有日與共可見證他的愛，他是愛。Jehovah, He loves you. El Shaddai, He loves you. God loves you this much. God loves you this much. 思樂兵團特約團友仲恩旋律。大家好，我係阿 Jean， 好感恩呢成為第一個喺呢個環節介紹仲恩旋律嘅歌。仲恩旋律係喺1999年喺溫哥華成立。我哋嘅詩歌最主要係嚟自溫哥華或者加拿大嘅創作。我今日要介紹嘅詩歌係叫做《神你信實奇妙》。呢首詩歌除咗旋律優美之外，佢都係成為我喺患難中嘅幫助。記得喺2022年，我媽媽返咗天家嗰段傷痛嘅時期，呢首詩歌更加讓我感受到主耶穌時時嘅看顧，感受到佢嘅恩典，俾我好大嘅鼓勵。好鍾意佢其中嘅幾句歌詞。雖然我哋知道天有不測嘅風雨，但係我哋都知道耶穌嘅恩典必然看顧，佢信實奇妙，時時看顧，深知道佢每日都係做垂聽。多謝周敏希姊妹寫咗一首咁動聽又能夠療傷嘅詩歌，就將呢首歌送俾大家。如果你係喺困苦當中嘅，願意都係藉住呢隻歌成為你哋嘅鼓勵。神你信實奇妙。縱使天有不測的風雨，但我知你恩典必看顧。就算飛到海極的盡處，你心恩仍陪我身邊。縱使樹葉落花草都枯了，但我知寒冬必將終結。你的手每天施恩更新鍛鍊，寒夜裏有你與我伴隨。神你信實奇妙，時時看顧，深知道我你每日垂聽。神你信實奇妙，何等廣闊，我心快樂頌讚你。縱使天有不測的風雨，但我知你恩典必看顧。就算飛到海極的盡處，你心恩仍陪我身邊。縱使樹葉落花草都枯了，但我知寒冬必將終結。你的手每天施恩更新鍛鍊，寒夜裏
有你與我伴隨。神你信實奇妙，時時看顧，心知道我你每日垂聽。神你信實奇妙，何等廣闊，我心快樂中讚你。神你信實奇妙，時時看顧，心知道我你每時刻傾聽。神你信實奇妙，何等廣闊，我心快樂中讚你。你信實奇妙，時時看顧，心知道我你每日垂聽。神你信實奇妙，何等廣闊，我心快樂中讚你。神你信實奇妙，時時看顧，心知道中讚你，我心快樂中讚你。思樂冰團嘉賓團友觸動心弦。今日觸動心弦嘅嘉賓團友係 Chris Ho， 佢退休之前從事移民嘅行業，係一個好成功嘅移民律師。佢退咗休之後，致力於男士嘅事工，組織咗迦南天地，每個禮拜都招聚好多嘅弟兄喺埋一齊，唔單止有聚會，亦都希望能夠邀請更加多男士嚟加入呢一個嘅天地，希望能夠將福音傳到俾呢啲嘅男士。今日佢同我哋分享嘅係一個非常感性嘅題目，好少男士係願意公開地分享佢失去太太之後嗰種嘅傷痛，但係上帝又點樣撫平佢嘅傷口？大家請聽 Chris Ho 何大兄同我哋嘅分享啊！做咗幾廿年基督徒，我諗好多基督徒同我一樣，我哋內心裏邊都係希望我哋嘅生命、我哋嘅生活，可能都係平平安安。我哋都係求上帝賜俾我哋平安，賜俾我哋福氣。其實我哋有冇細心嘅諗過，究竟乜嘢係福氣呢？福氣係咪代表一定係好嘅嘢呢？當我哋遇到不幸嘅嘢或者唔開心嘅嘢嘅時候，係咪代表我哋嘅上帝就冇俾福氣我哋呢？或者係咪代表上帝係無能為力呢？呢個嘅執念，直至到我太太忽然間腦充血喺我面前，唔到3分鐘就去咗天父嗰度，令我不禁就問起上帝，究竟你係咪一個可以保我平安嘅上帝？你唔係一個賜福俾我哋嘅上帝咩？喺一個好憂傷困難嘅時間裏面聽到一首歌，呢首歌英文叫做 Blessings， 個題目就係祝福。佢裏面講到福氣可唔可能喺好大風雨當中能夠揾到呢？福氣係咪眼淚中得到嘅醫治係福氣呢？或者福氣係咪當我哋好多晚都瞓唔着嘅時候，先至領會到原來上帝就喺我哋嘅身邊？生活上好多嘅試煉，風風雨雨，令到我哋最難過嘅時候，其實會唔會都係禍中之福呢？呢首歌顛覆咗我以前對福氣嘅一般嘅認知。其實人生在世，生老病死係必然嘅事。其實最緊要嘅係我哋每一日都能夠經歷到上帝同我哋嘅同在，哪怕有咩風風雨雨，上帝與我哋同在。
We pray for blessings, we pray for peace, comfort for family, protection while we sleep. We pray for healing, for prosperity. We pray for your mighty hand to ease our suffering. And all the while you hear each spoken need. Yet love is way too much to give us lesser things. 'Cause what if your blessings come through raindrops? What if your healing comes through tears? What if 1,000 sleepless nights are what it takes to know you're near? What if trials of this life are your mercies in disguise? We pray for wisdom, your voice to hear. And we cry in anger when we cannot feel you near. We doubt your goodness, we doubt your love, as if every promise from your word is not enough. And all the while you hear each desperate plea, and long that we'd have faith to believe. 'Cause what if your blessings come through raindrops? What if your healing comes through tears? And what if 1,000 sleepless nights are what it takes to know you're near? And what if trials of this life are your mercies in disguise? When friends betray us, when darkness seems to win, we know the pain reminds this heart that this is not our home. It's not our home. 'Cause what if your blessings come through raindrops? What if your healing comes through tears? And what if 1,000 sleepless nights are what it takes to know you're near? What if my greatest disappointments or the aching of this life is the revealing of a greater thirst this world can't satisfy? And what if trials of this life, the rain, the storms, the hardest nights, are your mercies in disguise?思樂兵團常駐團友 Jean 歷久常新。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首歌係出自讚美之泉嘅順服 I Surrender My All， 曲同詞都係余瑩瑩姊妹。佢作呢首歌嘅時候，佢諗起一段經文，係記載喺以賽亞書55章8至9節，
耶和華說：我的意念非同你們的意念，我的道路非同你們的道路。天怎樣高過地，照樣我的道路高過你們的道路，我的意念高過你們的意念。呢段經文俾佢好大嘅鼓勵，信服係跟隨主嘅道路上係一門必修嘅課，亦都係好難嘅一課。每一個嘅選擇，每一個決定，都係天父考驗我哋嘅信心同埋信服嘅時刻。信服神當然都包括信服丈夫、信服權柄、信服教會。只要我哋願意放下自己眼前覺得比較好嘅，選擇神要我哋選擇嘅，就係相信佢嘅美意遠遠高過我哋嘅。正如羅馬書8章28節俾我哋一個好寶貴嘅應許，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的人得益處。喺唔明白嘅時候，冇睇見嘅時候，就信靠神，繼續愛神，萬事就要為你互相效力。呢個就係信服帶嚟最大嘅福分。而家請大家欣賞呢一隻歌，信服 I surrender my all。生命在于你，万事皆属你。星星动摇的时候，我要信靠。我相信你的意念高过我的意念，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我相信你的道路高过我的道路，我甘愿谦卑顺服。高过我的道路，我甘愿谦卑顺服。我相信你的应许，依靠你的恩典，我甘愿谦卑顺服。
思樂兵團常駐團友蘇偉林代禱時刻，讓你同低頭禱告。我將思樂兵團呢個節目交在主你嘅手裏邊，求大大嘅使用，讓我哋唔單止分享詩歌，亦都係分享生命，讓我哋基督徒嘅生命活生生嘅係能夠做你美好嘅見證，以致福音能夠廣傳。親愛嘅主，慈悲嘅神，我哋呼求你嘅憐憫。緬甸上個星期發生咗強烈嘅地震，造成附近嚴重嘅破壞同埋傷亡。求你安慰死難者嘅親友，醫治受傷嘅人，拯救廢鄉下仍然都被困嘅民眾，特別喺當地混亂嘅政治、經濟同埋秩序，格外施恩，差遣救援隊伍有效嚟到救災，親自預備各式各樣嘅物資，伸出你大能嘅膀臂，護衛眷顧患難中驚恐不安嘅百姓。親愛嘅主啊，災難越嚟越大，你翻嚟嘅日子亦都越嚟越近。願你警醒世人，呼喚世人，光照世人，巴不得更加多人悔改歸向你，喺你裏邊得享出人意外嘅平安，救自己脫離耶和華嘅大日，脫離萬軍之主烈怒嘅審判，要讓主向受災嘅百姓施恩。呢片土地充滿咗偶像嘅虛妄同埋惡人嘅強暴，落喺魔鬼嘅欺騙同埋咒詛之中，巴不得你裂天而降，你榮耀嘅作為大大彰顯，使十字架被高舉，福音被廣傳，叫佢哋能夠眼睛睇得見，喺黑暗中能夠歸向光明，喺撒旦嘅權下歸向神，又因為信你得蒙赦罪，並且成聖得着你嘅基業。至高嘅主，我哋得蒙拯救都係靠你成聖，巴不得每一個人都能夠喺主你嘅面前嚟到去俯伏。喺呢個謬誤嘅世代，求天父上帝你讓我哋每一個基督徒能夠活出真實嘅信心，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主耶穌啊，憐憫你軟弱嘅門徒。我哋常常被理性限制，對你呢一位超越物質世界、超越三維空間嘅神失去信心，因為我哋肉體嘅眼睛睇唔到你。當我哋對你小信，面對苦難嘅衝擊、老惡嘅捆綁、魔鬼嘅試探同埋世界嘅誘惑嘅時候，我哋常常力不能勝，軟弱跌倒，冷淡退後。親愛嘅主啊，求你讓我哋嘅信心眼睛張開，使我哋睇見魔鬼嘅真實、靈界嘅真實，更睇得見你一位有活有真嘅神。但願我哋能夠睇得見，與我哋同在，比佢哋邪惡同在更加美好，以至於我哋憑信心站立得穩，滿有得勝嘅喜樂，成為你榮耀嘅見證人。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聽者有份，思樂兵團逢星期日 AM1320華僑之聲下晝4點半準時收聽，亦可上網 AM1320.com 即時收聽，或上 YouTube 思樂兵團頻道觀看重播。查詢或捐款請電604-760-9802。以上節目內容係由 Hineni Music Ministry 提供。呢個音樂節目係由專辦新移民及留學生汽車貸款嘅 Solution Financial 資助播出。